上咗陶瓷班之後咧，好多嘢講。去完陶瓷翻嚟，哇！不停講去陶瓷做啲乜嘢咁喺度話俾我聽，我話得唔得㗎？得，導師話我好鬼好靚，我整得。我話係咪？真係我想多啲俾佢哋做呢個陶瓷，因為眼同埋手協都好好嘅，真係俾佢定心坐喺度，唔使咁多嘅八卦，專心每一樣嘢，真係好好嘅陶瓷，真係好開心㗎嚇！希望多啲開呢一班啦。大家好，我係李欣彤，我喺度參加過好多唔同嘅活動，最難忘係今次嘅陶瓷班。導師教我哋做陶瓷，令我能夠發揮我嘅創意同想像力。我鍾意咁樣表達我嘅感受俾其他人知。喺呢一個嘅藝術課程裏邊咧，會員係點樣由初頭唔係好識得去表達自己嘅繪畫啊或者手工啦，到而家1年半之後咧有一個好大嘅進步啦。初頭咧就會有少少困難，就係佢哋嘅情緒起伏可能會不定期咁有啲高低咁樣啦。咁後尾發覺原來喺藝術方面咧都可以平穩到佢哋嘅情緒啦，同埋都可以喺呢一個方向咧係令到佢哋自己咧都可以繼續平靜咁樣去表達自己咯。希望喺將來樂智協會同埋我本人都係繼續參與社署嘅基金啦，咁就繼續帶多啲會員去發揚呢個藝術嘅美事啦。